比較穩定了過後，等嘎嘎比較穩定了過後，我們會再叫小的來直播啦。Hello， 阿媽來了，阿媽來了，阿媽來了，媽咪就開心，就開心。你今日有冇等我直播？有啊。做咩咁遲嘅？4點唔知喎。你梗係知道我瞓遲咗係咪？我唔知喎。成日叫人哋未瞓醒，未瞓醒，自己未瞓醒。我又遲到啊今日。啊，冇相干。你食飽未？食飽啦。食飽啦！你尋日睇我哋游水冇？有啊，得意喎。得意哦，佢幾中意哦，幾開心喎，開心到夜晚瞓唔到覺。係啦，高興過頭啊。因為踢水哦，夜晚瞓覺因為踢水，個腳因為踢水啊，咁佢掃，咁樣唔係拍水咩？係咯，掃腳嚟㗎。嗯。好窄咯呢件衫。好窄好窄啊！佢嘅衫啊，佢嘅衫好多都好窄咗咯。係啦。嗯，你唔好睇佢咁樣啊，佢圓碌碌啊。係啦。你唔好睇我哋咁樣啊，我哋係我哋係圓碌碌噶，我哋係屬於圓身嘅，我哋唔係屬於冧磅嘅，似阿爸。係啦，身材要瘦。身材似阿爸，似阿爸肥仔啊。係啊，唔似咩？依家佢阿爸唔係肥仔咯。上高有3隻牙咗，依家唔係2隻牙3隻牙咗。明白啦，咬人咯。一時會咬啦，佢中意你，佢先咬你嘅，佢冇隨便咬人嘅。嚇，佢最中意咬阿奶媽嘅，佢中意你，佢先咬你嘅，冇隨便咬人嘅。如果佢咬你，你又開心啊！咦？我哋行㗎啦，差唔多。差唔多會行㗎啦。你屋企咗嘛？尋日又行一步，尋日行一步。真夠先啊！很高興啊，做乜真高興啊？睇到梁寶拉很高興啊！舊擺係梁寶拉抱佢嗰陣時幾細啊？你仲記得我？啊，喺醫院啊，喺醫院，我生的，隔一日你先嚟係咪啊？隔一日先嚟咯。啊。哦，慢啲到咯。啊。食咗未啊？你哋食咗餐啊？有，我食咗Nutri，一杯牛奶未飲啊，2隻蛋。一蛋雞飯嚟，阿梁寶拉話部長有好好食嘅雞飯嘅，好好食嘅雞飯嘅，係冇咁早開門嘅，11點先開門嘅。咁你食咩？你又食雞飯啊？我冇去嗰邊點我食米香。我食米香啊？小豆子咧，你食到江水對面嗰度啊，新開㗎 ，OK 啊。有咩？你咪好中意食嗰度食豆腐花㗎，對面小豆子就話新開嘅。哦。成日阿奶媽嚟，你中意食豆腐花冇？下一次我哋去招你。夜晚嗰度好多人啊！我想講夜晚好多人。好多人啊！好艱難排隊㗎，都唔知做咩喎。細間一個店啊，我哋喺度等位，跟住排到好長好長。幾時帶我女去到補習嘢睇到好多人喎夜晚，好多學生喺度飲茶啊、傾偈啊。好快啊！29號咯，等29號11個月咗咯。我剛才在做直播，在跟大家看他小時候的。得意啊！舊輩小時候哦，覺得佢好得意哦，依家睇翻哦，好似很難看。會啊！會。日日唔同㗎。依家鹹濕啲。梗係啦，鹹濕啲啦。那裡有這樣子的媽媽，我跟你講哦，我做好直播先，差不多了。我跟你講哈，做媽媽就是這樣的。